喺呢一張紙度可以將你嘅電話號碼最後5個字寫落嚟，我係會同你去分析你嘅命運嘅。嗱，02207呢個好特別嘅號碼啊，因為咧2呢個字咧有2個極端嘅運程啊，一係就係感情會比較疏離啊，人與人之間嘅愛情嘅運咧，亦都係比較淡啲嘅。但係如果講好嘅一面就係話咧，因為2呢個字咧五行屬土，土主田地物業，係會有好多嘅田地物業嘅。當呢個2呢個字如果配合埋呢個7咧，係一個特別嘅組合，因為喺易經裏邊2+7係會化火，化咗個大火局，而喺五行嘅相生相克裏邊咧，火係會生土嘅。呢個號碼如果你個命格夠強嘅話咧，係可以好多田地物業咁啦。你有冇啲乜嘢關於可能係愛情啊、事業啊、財運等等想問嘅？好，財運係咪？你喺個腦裏邊諗住、感受住財運呢個問題，然後就抽一張俾我啊！嗱，我哋睇一睇咯。經裏邊咧有5個卦象係非常非常好，其中之一就係叫地風星，因為地風星係演繹緊一個植物喺地裏邊一路順勢爬行上去。我好肯定啦，呢個電話號碼係非常之旺呢一個田地物業，中意儲錢，再加地風星，咁加埋就係話係就會買樓買物業，或者儲錢嘅量係會越嚟越多，特別明顯嘅。如果你係問我幾時會發生呢樣嘢呢？地風星地呢個卦呢，就喺明年2027同埋2028係一定會發生嘅。如果大家朋友想喺自己嘅命運要了解多啲，記住喺後台私信我，我係會同大家去分析嘅。